人同鬼誓要喺香港展開一場鬼捉人大戰。規矩非常之簡單，人隊喺開始嘅時候將會獲派一個任務，而完成任務之後會有相應嘅獎勵。當然完成唔到亦都會有懲罰啦。搞掂完一個任務之後就會直接派下一個任務，除非特別講明，每一個任務嘅限時只有1個半鐘頭。鬼隊係會睇到人隊要做咩任務，同埋有啲乜嘢懲罰同埋獎勵。不過鬼隊係唔使完成任務嘅，佢哋唯一要做嘅嘢就係捉人。遊戲開始嘅時候，鬼隊會停留喺起點20分鐘先開始捉人。6個鐘頭之內，如果人隊冇俾鬼隊捉到嘅話，就係人隊勝出；反之就係鬼隊勝出。人同埋鬼只可以使用步行、專利巴士以及港鐵營辦嘅交通工具行動。如果鬼隊喺搭車期間被懲罰停留15分鐘，佢哋必須喺下個站落車，然後開始計時。收到任務之後就可以開始啦。你哋唔要企開啲傾下策略。入咗荔枝角嗰啲全排公司，得上咪去荃灣，執咗部45。咪咯，一係上沙田再去青衣得咯。OK，上沙田。你哋肯定唔使睇一啲點對點去青衣嘅交通工具。哦，點對點嘅話，我哋俾你哋望下對面先。4A 嘅話，你41A 啊41A。點啊，兩位？而家嘅策略係咩啊？我哋會搭41A 先。41A 啊？呢度有車啊？8分鐘呢個咯，一係就我要行翻入去豉油街。豉油街咪旺角，即係豉油街係旺角街市咯。溫馨提示啊！鬼9點50分就會即刻開始捉人㗎。好，9點37分，我哋成功嚟到旺角街市。我哋坐咩車啊？參賽者？41A。呢度即係青衣戲棚上次嗰度咧，呢度行翻過去，行翻條橋過去咧，然之後插翻阿谷歌大師咧，然之後呢個一直行翻過去。行天橋啦，上係行天橋跟住入去。9點32，不過我哋而家唔係去捉人，我哋就去食嘢先，食少少嘢啫。其實係我想食，我永遠都唔知點解我要拍片嗰陣時先有得開飯，點解？不過我媽媽食餐飯冇。都唔習慣對鏡頭咯。我哋估青衣咯，睇先。可能咯，唔係。後邊嗰棟係咩樓先？我哋睇下先。哦，西九。西九似咯，係咪海達啊？少少似。應該海達。即係佢哋去咗青衣咯，即係41張飛啊！一定係41A，一定係，一定係。唔會咁戇居就去搭41A。我咯。不過問題點樣接？旺角街市17分鐘。你留多陣我先。想偷自己。影相我要揀位喎，仲要你點知係你再繼續會唔會開時間？咁我哋依家咧就諗住決定喺旺角留多陣，因為佢完成咗之後，可能下一個地方就係赤柱嗰啲鬼地方啦，可以容易啲截住佢哋，唔使等去前。等咩？等咩？諗咩？唔知啊。望住我，企後啲啊！嚟唔驚。而家咧，我哋 IG 咧，我哋就見到最新嗰個信息咧，就係人隊咧已經完成咗第一個任務啦。咁啊，而家咧人隊就會俾一個獎勵，佢哋而家就係喺青衣
係啦，咁啊任務2已經出咗啦，就係、背景顏色係橙色嘅港鐵車站月台，係啦，範圍好大。我哋睇下下一組有咩部署。橙色嘅定義，一切以香港鐵路大點為準啊！你哋而家有冇諗到啲咩橙色嘅地鐵站啊？寶林北角，你信？ 948出邊後先咯，我出 ETA 先，我出 ETA 先。OK 嘅，你嘅建議非常之好嘅。不過我出 ETA 先。喂，8分鐘啊！喂，8分鐘翠怡啊！行。係城巴嚟㗎。而家係10:04分啦，咁需要停留15分鐘先去到10:19。大家可以繼續坐喺度坐19分可以。一唔係柯士甸，一唔係荔枝角咯。我印象荔枝角好似紅色，我覺得佢應該出翻柯士甸，一唔係就係荔枝角。青衣海濱公園喎、係啊，去唔近青衣站，即係佢會搭巴士咯，蛇食柯士甸咯。點會屙屎？太遠，係我都搭架蛇食啦，大佬啊！落荔枝角翻醫喎，呢個近唔近橙色？呢個就係科學嘅問題啦，呢個。但係如果用翻頭先嗰張相嚟講，都算橙色。我覺得佢哋唔會咁踩界嘅，其實荔枝角站的確係紅色，即係柯士甸咯，柯士甸咯，搭嗰啲車咁最近去邊個地鐵站？佢哋轉搭去柯士甸都可以，但係會唔會嗰個嘥時間？因為你車落去柯士甸好快啫嘛。但我哋都要落去17分鐘咁樣坐車，點搞先？最短嘅，時候柯士甸站，最短嘅最短，直接柯士甸站，直接柯士甸站。直接柯士甸。 OK 學下咯好 ，OK 好。背車。叫我哋何文田處冇研究，你覺得咧？有何高見啊？我唔知㗎呢啲。會師分咗㗎。 19分，19分啦。係咩？Let's go。我哋係，我哋放進底。走咖啡。都係嗰個碼頭，都係轉咗地鐵線。我哋而家。我唔信佢喺成咁大個港鐵網絡都撞到我哋，我真係笑啊！橙色嘅車站嘅意思，即係你嘅意思係見到橙色嗰個，然之後寫無不天后咁嘅樣，就影張相類似咁樣就 O K 啦。撳鐘先我撳咯，出水撳咯。 5分鐘啦，我當佢搭5分鐘吧。我希望送車尾啦。啊，梗係希望佢哋送車尾啦。我估佢哋應該都落紅磡線㗎，因為而家港島係最多橙色嘅係。18叉會唔會得啲咧？18叉。佢俾個提示你，我哋出面18X 入總站。佢第3個站之後就飛到電鐵街咯。唔得，差唔多。18X 係停呢度喎。誒，有冇？有嘅，差唔多幾個。最後決定。佢電鐵街喎。所以你哋而家係諗住去邊度啊？北角。街直接落去北角係咪？北角係 OK，北角好。邊班啊？後邊班。佢話特快㗎嘛，佢賣廣告㗎嘛。Express 㗎嘛。唔係啊，東西快線啊，我記得佢大廣告。東西快線20分鐘一班。其實應該好快，其實應該變翻720㗎嘛，720先快㗎嘛。等陣先，去影幅相有冇話係嗰個站係橙色嘅，影到嗰個站得唔得？好似點啊？睇下先，橙色的港鐵車站月台，
山呢個都計啦，呢個都算係。唔係斬粗嚟嘅喎啲嘢。得喎。你想搏佢啦？可以搏嘅。搏咩？依家要搏呢度。睇得咯，睇得係橙色，但我覺得佢哋唔會走到咁遠。你知我覺得唔會走到咁遠，我睇得佢青衣去睇得時間。搏唔搏？你諗下個半鐘時間。係天后，佢嗰之後。天后，天后。呢度有背景顏色啊嘛，但係要落月台影啊。1分之後 send 下。 1分鐘之後要 send 街道圖啊。你等50分先 send 都得，因為我係早1分鐘嗰邊啊？得，行啦。係喎，咁個定位咧？鬼隊定位咧？我哋今次完成咗呢個任務係有鬼隊定位㗎嘛？佢哋嘅定位已經 send 咗啦。即係呢個啦。唔係，仲喺行唔係啊，你哋可以問佢哋一次嚟㗎。問佢幾多錢？係啊。你問先。呢度。我哋留住呢個標，可唔可以留㗎？唔得。用啊！點啊？鬼隊而家喺邊？係，你問啦。好似狐狸先生你喺邊？請勿靠近人車門。隊完成。哇嘢係。喺任一草地足球場，維園啊，維園咯。唔係，首先要搞清楚係咪草地？等先，唔係，委員唔係草地足球場嘛，跑馬地、馬場，有足球場嘅。草地足球場最近係鰂魚涌，仿真草互動足球場。而家即係衝。9分鐘應該如果衝嘅話係講一次嘅，前提係一路斜有斜啦。要唔要翻轉？5分鐘係好短嘅喎，調轉咯，因為車2 5分鐘，咁真係要再。上一組咧，我哋收到消息咧，就係上一組去咗康城，係我哋而家喺灣仔碼頭。康城到康城會唔會佢已經完咗個任務啊？佢哋未完成任務啊，未完成嘅。佢哋去緊啫，去緊一路9四。你睇啲巴士，我去到夾啱時間嘅就係咪人哋將馬太子城中心，泰安路22分鐘。我哋而家行去邊度啊？寶林，我哋要同時間傾。我哋出咗先再睇。喺邊度啊？佢哋 Times Square 時代廣場。你肯定係時代廣場？世貿咯，世貿。睇嚟人隊嘅地圖辨認能力欠佳啊！你哋唔係要影相喎，我知啊。睇清楚你哋嘅任務。主持人講啦，係背喎。
邊條線？ 62X 得嚟啊！來回方向等開咗先。留意方啊，來回都背晒。係要來回。你講。 3次機會啊！錯咗要重新嚟過㗎，一人背一邊。但係呢個時間都係繼續，佢哋會來回方向。佢哋會繼續行嘅。不如揾啲小站啲好唔好62P 唔停斷工。你唔好九龍東。分特都有出過，我都有諗過62P，但係我一望，咦冇站嘅。59N 啦，不如我話。夠經團工啊嘛，係13個站啊嘛，有冇一種可能性，我哋背263仲快63幾多？11個。 260得，你咪我哋分工先，你沙田我屯門啦，一係。我去屯門，你去沙田。你屯門我沙田。話有啲難度，佢屯門嗰邊有啲難度。我想問，如果屯門公路轉車站去括弧 A15嗰啲係咪？唔使。即係就咁一個屯門公路就 OK 啦。下一站屯門公路轉車站。你講下一站啊？唔使啦，夠啦。我哋要。你順序背晒出嚟就得㗎啦。263沙田屯門站、屯門市中心、安定村，然之後少良苑，然之後風景園、屯門公路轉車站，然之後城門隧道轉車站，然之後沙田站。OK。另一方向。沙田站、城門公路轉乘站。下一站係城門公路轉乘站。嚇！城門隧道啊！繼續。即係我又要再嚟一次係咪？你唔使。沙田站、城門隧道巴士轉乘站、屯門公路轉車站、風景圍。錯。風景園啊！屯門公園，跟住咧，屯門站。再嚟一次唔熟，真係唔熟，真係唔熟，真係唔得，真係唔得，真係好唔得。喂，提示下，你哋已經輸咗2次㗎啦。其實你 OK 嘅話，你可以同佢背埋呢個方向嘅喎，冇規定嘅喎。 OK 啊，你背得。你係咪而家肯定開始？肯定。開始咗，咁就呢條衰就天快㗎。城門隧道轉車站、屯門公路轉車站，然之後風景園、翠玲花園、友愛村，然之後屯門公園同埋屯門站得。我發布咗任務先走，用唔用定位？用。係咪發佈完任務就可以走啊？係啊，咁講咗咯。而家係11點27分。我哋睇96。A28咯。B5。應該我哋唔係 B8。我哋而家一出去就係 A28。不過走咗先啦。走先。你哋知唔知咧？請打開 App 1933，有一條叫52S 嘅路線，佢嘅停站如下：屯門公路轉車站、龍鼓灘、跟咀。升唔起啊！規則係話，任何途經屯門公路轉車站，並冇話唔可以特別線。出咗。人隊係即時嗰次係由而家起嘅1個鐘啊！你哋東區三思熟慮啊！東區佢哋而家係西灣河啊！佢呢個站一搭6搭4，我哋就 TT 啦。你哋有冇話想搭咩啊？我大約依家係諗住798入大嶼山嗰邊轉車大圍冇，因為 B8啊嘛。第二個方案係諗緊，即係而家第二組係保留啊。我哋係諗緊會唔會，我哋有個策略就係我哋係去觀塘嘅之類嚟嘅。一咪大圍。佢成日都買啲唔知咩方式咧，即係佢就話我哋要去大西北。你等咗車位3個字一定入到山。我前我哋3個字喎，我哋係粵文康樂。如果佢哋係中間有一個鐘頭時間食飯，我諗緊佢哋可以走到幾遠？我哋依家諗住過嚟食飯先，跟住假設下一個任務係新界嗰啲，即係上水粉嶺，你就可以直接搭277叉接上去粉嶺或者上水。跟住到時先算。
點要強制放飯。係啊，你即係12點到嗰度。你諗住邊度影㗎？邊度啊？夠鐘放飯得啦，失敗應該係嘛？唔係計失敗定係唔係佢唔計，放飯時間唔計。方法時間唔計，即係你哋要喺1點半前要影到， 1點半住到。但係你哋一點先可以開始行動啊！我哋要等燈燈，好嘢，過路。跟住就一直出就係廁所。係啊，呢架。哇！鐵架喎，喂，得，中大獎！先有冇4先睇下先，唔係有冇？有冇80層大廈啦先？我哋80層樓大廈，香港摩天大廈，我對面海要擎天半島喎，黃波啊！擎天半島九龍站喎。攞航方就夠攞航方都得㗎。我哋唔會答你，唔得，你自己揾呢個。你揾下邊個有80樓嘅？必須要達到80樓。如果冇嘅話，你哋去到我哋會話任務未完成。中環有IFC 二期啊，即係天仔101咯，天仔101。唔係就呢架。巴士。巴士落到去尖沙咀求其側步去天星碼頭轉翻船過去。我 check 船嘅班次先有而家。唔使出。依家就排九龍灣站先，跟住九龍灣站再等消息。因為我哋吹緊，唔係吹緊少少啊，有冷氣咩？好微啊，好微啊。喺度東九文化中心。上機準備帶你send 完圖可以開始即刻行，我哋搭入咗沙田線，還是我諗咧，去到可以轉車俾你。係咪要轉車快轉車站？搞到好似我哋咧一事無成咁樣而家，我哋係而家一次都捉唔到，我哋係捉過一次又贏啦，所以你只會有捉到同埋捉唔到呢兩樣嘢。一張機炒飯，鬼隊ICC、IFC， 得香港得3棟。雨心好似係新界區最高嘅大廈嚟嘅，得全香港摩天大嗰啲。雨心係有2座嘅，ICC 就200X，IFC 咧10蚊啲。我睇到 Wiki 咧，其實佢超過或者等於80層嘅樓咧，唔係話好多嘅喎，即係三座樓啫。IFC 冇錯，得3層。鐵過海金鐘轉一個站，接美孚等，跟住4有字之後等佢車但上。沙田特快喎，200X。200你去尖東你都要8個字到，之後我哋建議美孚等。但我覺得荃灣嘅機會好細，第一佢唔知道深康最高喺新界區。你知喺沙田咧好多車唔去荃灣港，但係全部都唔係荃灣西。我哋諗住咧就係喺度等2分鐘先啦。咁啊2分鐘之後咧，我哋會 send 上嚟，咁我哋可以睇下對面組嘅嘢係邊先。我哋而家喺太子，咁我哋就睇下陣間 send 咗上之後，我哋再根據佢嘅行蹤睇下我哋喺邊度接佢哋啦。就係咁。OK send，跟住佢會 send 啲咩？大呢邊度嚟？個大圍。大圍一圍鐵，咪搭車路船。圍翻有咩車路船？冇車。有啊，小巴481A 落下層中環。如果話等10分鐘，即係下一個20分鐘係40分。因為等到
40分先再出發。我哋等下個再唔係呢度直接落去九龍站或者係中環站。IT 咧，第二組 send 我咧就係松山府第二組 send 咗太平道、窩打老道嗰邊，即係旺角，係啦，旺角東近住何文田嗰邊，就係咁啦。我哋而家喺尖沙咀站。你倒係唔識英文係嘛？係啊。松山觀站係好低。我寧願你影前面呢個甲一級住宅呢嚿嘢，我唔信佢咁多啊，真係。好難揾唔到嘅喎。老實講，我查住，我淨係影後甲一級住。係咪我哋要準備揾嗰位跳走嘅車先啊？哇！出有冇203呢個？差咗啊嘛，都唔知我哋搭咩車。九龍站咯，我哋可以直接九龍站啫嘛，去到環球嗰度再落去搞掂咯。如果環球有嘅話咪得咯。佢而家喺尖咀啊嘛。你倒唔到聖安德烈堂行入去西九啊？唔係，如果尖沙咀有得行過點到數？唔好再搭落去啦，唔好掂尖沙咀啦，掂咗去九龍站。油麻地翻 station 轉18或者9都得嘅。出街好容易俾人捉喎。內街嚟㗎，上海街嚟㗎，大路同上海街啲靜英英嘅地方會有人會估到啦。9龍站。山東街5分鐘。仲有4分鐘，我哋就 send 定位。搭63上車先啊！60X，我哋一定要上咗車先。佢哋去講得好快啊，2分鐘啦。6分鐘4分鐘我哋都行到過嚟啦。定係行住諗？上咗車定位。去咗九龍站先。點樣去九龍站？去環球貿易廣場。點樣去九龍站？行過去。我哋喺嗰度企1-2分鐘都會有人俾人捉到。講話啲用1分鐘，因為 ICC 佢哋頭先幾多點 send 張相？21分，佢依家已經用咗23分鐘，最大可能就係都係 ICC 嘅。你 ICC 一定講唔切嘅，你最搭船你要搭成10分鐘過 ICC 啊！你最半個鐘之內影咗張相，我覺得應該就係90成 ICC 嘅。其實我哋咧，即係我而家諗緊咧，我係我哋諗得太多咧，根本佢哋都唔會咁樣做。我哋唔好先入為主先，首先。嗱，我哋判定先，佢哋係唔夠時間嘅。橫掂咧，佢都已經唔夠時間去 ICC，即係佢哋依家嗱，我估佢哋搭緊8C啦，佢哋1分鐘先到油麻地，1分鐘你趕唔切去 ICC。佢哋輸咗之後最多可以搭巴士，尖沙咀都係好多巴士可以周圍走嘅。咁我哋諗住依家尖沙咀行過去中間道嗰度截住佢部車，睇下得唔得？我哋而家係諗住去截住我哋隔離組嘅81C，咁咧我哋而家喺中間道嗰個站啦，咁 ETA 仲5分鐘就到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等嗰架車，我哋去嗰個站。佢依家呢度邊度？喺呢度附近。點街？我哋決定都係掛 ICC。你試下 send 上去啊！佢哋話 OK 就 OK 啊。收到任務。去呢個9巴車廠。點解我哋唔搭961貨啊？上入屯門咯。你想激情啲，即係話速戰速決係咪啊？係速戰速決啊！將軍澳廠嚟㗎。任何9巴車廠。即係將軍澳分廠都計啦。喺前面。
呢度嘅，知邊度啊？因為頭先見過，我睄過，好似呢度係冇人去呢邊影嘅喎。鬼咗要停15分鐘啫，係啦我哋啦，咁所以就我哋而家要停15分鐘先啦。我哋咧要停喺度15分鐘，跟住要去車廠，但係啲鐘數就我哋頭先差少少就。嗱，咁我哋咧而家就要去揾九巴車廠，係啦，咁九巴車廠究竟有邊幾間廠咧？我哋嚟數下，係嗰啲手指，係好似幼稚園咁。泥廠啦，跟住大沙廠、屯門廠、九龍灣、上水計唔計？海順街嗰個好似計嘅。大澳計。大發廠計唔計啊？拍得九巴係計啦。青衣最近我哋嘅咧，應該係昂船洲泥廠。咁住喺邊度咧？佢話青衣啊，就算係咁，我哋都要21分鐘。有冇車轉到過去啊？冇，我哋而家一定係要20分鐘。佢哋33分可以行啊！喂，荔枝角廠，南昌轉702B 去城巴廠，跟住行5分鐘。我諗不如嘅成果兩次可以又翻返將軍澳啊，又去翻困獸鬥嗰度啊。冇啊，一定，因為佢哋而家33就行，我聽佢哋講。我哋去到南昌嘅話，咁我哋去到南昌咁，我哋不如搭車先去城牌荔枝角。不如坐下再諗。佢部車係咪而家仲冇行？由香港翻緊去，南港到西隧，行去啲多人嘅地方。唔係哥哥，佢真係呢喎。你咩天水圍站有一幕咧？係啊。水廠啊，係咩啊？水廠咩水廠？佢哋講邊度？黃埔。搭751咯，要轉輕鐵，去到天湖。咁想屯門先啊？但係你又要兜埋天水圍喎，你屯馬線。我哋而家係攞個保守啲咯，調翻轉頭荃灣西10點。想住邊間啊？將嗰個廠講唔切咯，我哋。唔係，但係你真係荃灣西有排等咯。荃灣西咁上路，再元朗。即係而家呢個拉士啊！拉士㗎。就話個風水師同我講就話我條命咧就好硬嘅，即係做任何嘢，玩遊戲啊，做咩都好，考試好，全部都係符碌過關。行得就行。跟住依家諗住九龍站就去澳門站，再轉南昌，跟住再轉702A啊，唔知咩嗰啲，好似得702，有702。我而家試下睇贏唔贏到咯，贏到咪算咯，玩遊戲啫。No need sad, be happy。次次咧 Creeper 跟住我邊隊一就會輸，邊隊就嗰度就會輸。This I agree。你咪督緊佢背脊。2 minutes, AKA now。我哋1聲。And now we have to finish the plan。你覺得佢會屯馬線咧？佢個半鐘咧，佢係可以入到屯門嘅喎，你要知。因為荔枝角廠 B 湊，因為就屯馬線，因為再喺度等半個鐘。你一鋪過佢時間。贏咗就 B， 輸咗就去屯門咯。OK， B 即係我贏咗就我 B 錯啦。係。OK， 好包子答 B 湊 ，Let's go。我點知佢嗰屯門就好輸喎？因為我已經車嚟㗎，九巴車。我覺得佢9成咧都已經西九廠、城巴西九廠嗰度。你最多等多10分鐘，等佢升上。等多10分鐘。但係我覺得佢應該咧，佢9成上咗702A，之後咧就即係我唔係特登想打沉你，但係你今日講所謂9成有邊啲可能性係9成？全部1成啊！通常9成都係錯。嗱，我信呢位
差唔多啊。全馬係啦，OK，我哋搭全馬入屯門，九巴屯門廠。點解知錯就好笑？我信你個9成啊！話説今日咧，今日係我哋估咗呢個9成同1成嘅可能性啦。今日我哋所有嘢都，但係逢親9成，我以為我滿懷信心擺晒資源落去9成嗰度，跟住咧通常9成嗰個咧都係錯嘅，即係去到咧係冇人，人影都冇隻嘅，1成嗰個係啱嘅。知唔知先？去哪啲2+1，天常或者全。Sorry， 我坐一陣咧開始攰咧，我個腦分出唔同。我諗緊佢哋咧又唔會突然之間去 Google 九巴有什麼車賽，我覺得佢又唔會 Google 突然之間揾嘢。最近屯門站嗰個，最慳時間。應該係4分鐘，4分鐘。自拍咗就算。走得。下一站屯門，下一站屯門。真係啊，真係啊。Next stop 屯門。係好嘢，好嘢！我哋好彩，我哋好彩揀天水圍。我哋天水圍街市 ，go， 天水圍街市，天水村天水街市。因為706廿1分鐘嘅馬標，行過天慈村巴士中間搭 P 1542度嗰啲。即係呢個依家咪學生呢個就應該真係拉屎。其實你諗住點樣行啊？你兜咗好大個圈喎。我知啊，我哋翻山行坐搭 P。喂，佢去天水圍廠啊！天水圍冇街市嘅。天水圍有街市㗎，大量街市啊！唔可以唔稱得上叫大喎，係有咯。呢個任務我諗嘅，我唔知佢哋嗰組聽到呢個任務佢會點諗？應該都知嘅，不過照過天水市。佢哋依家任務咧係要去個街市問一條咩唔記得咗咩嘢幾多錢。最近街市咧，天水車廠最近咧就係堅持。做乜嘅？元朗廣場有冇啊？仲有街市。我哋搭69。佢話依家去元朗嘅政府合署。元朗政府合署嘅大條街市啊。去大橋喎。嗰度好仲雲啲，我試下先。即係佢哋邊度嘅街市？新北區啊 ，T Town 喺新北區啊，新北江，天恩啊，我覺得應該係天恩嘅啦。咩都試下係咪要？你話咩？我頭先我想講，所有線除咗69天使開嘅都唔經元朗。得㗎啦。完咗啦。OK， 我發 GG， 真㗎。睇下有冇上車佢哋。或者我哋下站到次，佢哋真係衝邊日都冇幾多錢。有咩感受？我覺得我哋做太多黐線嘅。係真係我哋太黐線啦。即係可以咁講，連鬼都怕咗我哋㗎。4點都計啊嚇！即係連我都計。即係佢喺4點01分之前，即係話而家仲有58秒喎。佢呢個站上車好嚇人。係。咁就你哋輸㗎啦。係啊，好嚇人喎！即係喺門口度 ，hello。咁而家嘅時間就係4點鐘啦，雖然就位就捉唔到人，咁先代表人贏咗啦，我俾緊我哋真係黐線啊！但係喺呢個遊戲入邊，我都睇得出大家好盡心盡力去玩嘅。
都跑咗我哋。你咁你好成功喎，你哋。係啦，咁咧雖然有贏有輸啦，係啦，但係呢個都係一個遊戲過程嚟嘅。咁按照慣例會由呢個諗嘢贊助呢個小冧子鎖匙扣嘅。咁嚟緊咧，其實喺我哋呢個暑假入面咧，我哋都拍咗幾集嘅與觀眾入場或者玩遊戲嘅，大家記得多多留意。我係 Cooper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阿爺啊，喂爺。啊，姑姑吞我啲啦，嗰啲，吞我，姑姑吞我啲，姑姑。